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又係我阿 Ben 啊，Hello。雖然咧我睇後台數據啦，暫時我 channel 都唔算好，即係都唔算話好多 views。出分信何太喺影片入無咗我咧就喺度同大家分享每日嘅新聞。琴日咧真係實在太攰啦，我就有少放棄咗，所以就瞓咗覺，所以咧就冇做呢個錄影。咁啊，今日咧喂真係一定要的起心肝做翻先，因為買呢個 plan 都唔平嘅呢個 StreamYard 啊。OK，好，同大家分享呢單新聞先，又係何生何太先。之前咧早兩日咧就講緊離婚噶啦，一定話離婚離婚離婚。而家咧就琴日竟然有個炒作係講緊咧何伯同何太咧，咁啊何伯咧就竟然無啦啦瞓地喎。嗱，其實瞓地咧有幾個目的嘅。咁第一嘅係想嚇下啲黑粉咧，叫做，因為其實咧一個老人家，如果你同佢有爭執咗之後咧，佢瞓低咧，你作為後生年輕嘅一方，你一定係唔着數啊。點解咧？好簡單，老人家咧就身子咧就本身已經五勞七傷噶啦。咁如果你有啲咩激親佢或者乜嘢咧，其實可以當係令佢受傷，甚至令誤殺都得嘅喎，直情係。點解你將佢啲叫五勞七傷嘅嘢一次谷翻出嚟啊嘛？所以其實咧真係嘅，見到佢哋嘅時候，真係千祈唔好同佢哋有正面衝突。就算你用言語同佢嘈交都好咧，其實你都有機會激親佢咧，而導致佢爆血管咧，有好多後續嘅嘢。所以最好咧就真係唔好同佢有任何嘅肢體衝突，同埋言語上都唔好啦。你話鬧兩句發泄下嘅 OK，但係同佢對罵太耐咧就真係唔好啦。第二啦，炒流量。嗱，其實咧呢單新聞咧，何生何太呢單新聞咧，其實已經係差唔多一年啦，足一年嘅事啦。咁所以其實好多人咧都話啦，喂，其實呢單嘢係咪要熄火咧？早兩個星期啦，其實都已經熄地火啦，因為你成日都係講啲鬧離婚啊，又講話我要分居啊，嫁去加拿大啊，揾陳生，噼哩咔啦，呢其實已經係一啲好舊嘅劇本。之前咧佢都有啲二五團隊講咧，其實根本呢個係冇呢個人嘅，只不過係想作一個團隊嘅劇本，令佢吸下啲流量嘅啫。咁但係因為實在啦，炒得太耐啦，呢個花生即係炒到窿咗，已經冇人想再 care 呢單，真係嫁去又好，唔嫁去又好啦。所以佢咧就可能想揾翻個流量咧，而導致到咧佢又諗咗個方法咧，就係想用一個叫插水啊，即係無啦喺即係扮跌親啦嚇，扮跌親瞓喺度，咁導致到咧就可以吸引到啲流量。嗱，呢一單咧其實真係奏效喎。點解咧？好多唔同嘅大眾媒體啊，佢都有跟蹤呢單新聞嘅報導啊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佢哋某程度上呢個位佢係成功嘅，即係吸翻啲流量翻嚟，起碼有人報先。其實咧網絡呢樣嘢咧真係㗎，你唔怕係個名臭，但係最怕係冇人睇。其實我呢個 channel 都係嘅，我都想多啲人睇。你嚟鬧我都冇問題嘅，話我太悶，個背景唔靚，係咪隻色咁黃，係咪啊？讀新聞都好，其實都好過冇人睇嘅。因為我而家我呢個 channel 啦，咁即係做咗都一排啦，都仲係得6個 follower，即係6個 subscribers。其實我都係好想6個訂閱者，其實我都好想咧係夠50個咧去做個即係手機直播，因為手機直播都有門檻㗎。咁所以我都希望大家多多喺下面啦，訂閱我，訂閱我，訂閱我，咁啊我就可以超過50個可以做手機直播啦。我係 Ben 呢個 channel 啊，儲夠50個就開手機直播啊，我嘅心願就係啊。其實咧，所以其實網絡入邊咧，好多人咧就話我唔怕個名臭，但係最怕冇人識，都啱嘅。因為互聯網咧雖然係有記憶，但係個記憶係好短暫。你臭咗之後，如果你做到某啲嘢咧，去由臭變翻香嘅話咧，其實都好揾錢嘅喎，好揾錢嘅喎。所以其實咧，何太呢一招咧，其實都係想咧炒翻個流量，有翻 hit，有翻個熱話。因為其實真係㗎，有啲嘅店家佢真係唔怕有臭名嘅人同佢合作嘅，佢最怕係冇名嘅人同佢合作嘅啫。咁所以可能你突然間會有啲新聞啊，可能佢突然間同啲某啲店家合作，雖然嗰個店家有機會俾人杯喎，但係亦都係打響流量、打響名字嘅明星嘅一個重點喎。OK，咁我哋睇睇單新聞先。咁啊，無啦啦瞓地碰瓷啦。嗱，碰瓷其實係內地用語嚟嘅，咁啊，其實即係代表係希望即係明明冇事嘅都屈你嘅責任咁樣啦。佢就嗱，何太咧就話諗住翻內地生活啦，同埋咧就但會繼續自由行喎，結婚咪離婚，但其實離婚係唔可以自由行嘅，因為離婚你係要分居，要法庭判噶嘛。咁你成日都黐埋一齊，咁點可以離婚咧？係咪先？好啦，咁之後咧碰瓷啊，咁啊即場表演瞓低，
其實都好污糟。嗱，你睇佢嘅身形啦，其實都真係幾細粒嘅。第一，第二咧就咁樣嘅腳咧，你咁樣放係咪真係等於瞓低？瞓低嘅人隻腳唔係咁樣，我記得我自己就算瞓低嘅時候，隻腳都唔會咁樣，突然間拱起咁樣，唔會啦。同埋佢把遮咧擺喺心口嘅，咁我諗一個人瞓低把遮應該掉埋一邊㗎啦，仲擺喺自己心口嗰度，嫌自己唔夠焗咩？係咪先？咁咧真係可能出街瞓啊！真係啊，即係識咗出街瞓。咁另外留意啦，咁咧呢個都係碰瓷啦，呢個真係碰瓷啦。嗱，其實咧我呢一度咧想但講一樣嘢咧，就係回想翻呢450萬嘅事啦。咁其實咧我自己我自己離身先啦，我離身，我係讀加密讀一個區塊鏈技術嘅。咁所以其實我對加密貨幣呢樣嘢都有一定嘅認識啦嚇。咁其實我嚟緊都會開條 channel 去講啦。其實何生何太呢單新聞咧，都令我反思咗少少係關於加密貨幣嘅。咁嗱，千祈唔好話我係幫邊邊先，我邊邊都唔幫㗎，因為嗰450萬唔關我事，除咗俾咗我先幫。咁咧，其實第一步就係銀行呢一度咧，佢就話因為某啲簽名、某啲原因戶主而導致嗰450萬咧，冇記錯，而家就係 keep 住咗喺度。其實大家冇諗過一樣嘢咧，點解我哋嘅錢要放喺銀行嗰度俾銀行管理咧？係咪好多人都會咁諗啊？係咪其實點解我哋會放咧？因為其實好多時都係我驚擺屋企唔見，係咪？俾人老笠咁樣。其實咧，我自己咁睇啦，加密資產或者數字貨幣或者比特幣啦，我叫比特幣呢樣嘢咧，其實就係做咗呢個功夫嘅，就係你一日嗱，所有嘅數字貨幣咧，其實正常嚟講應該係自己託管嘅數字錢包嘛，你都聽過。唔好意思，我嚟緊講嘅可能比較少少科技啲嘅，咁但係我下一集唔會㗎啦，因為呢個 channel 唔係攞嚟講 Bitcoin 嘅，但係令到我反思咗啲，我先去順便講。呢450萬擺咗銀行入邊，其實如果即係何生啦，同佢個女繼續爭持不下嘅話，嗰筆錢其實永遠都喺銀行入邊㗎咯，係咪？大家都可以咁樣諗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如果何生拜拜咗咁啊即係何小姐啦嚇，咁啊可以攞晒，咁呢個係嘅。但係阿伯呢個人咧，其實都真係點講好咧？幾長，佢頂得住嘅喎，即係都可能有排啦。第二就係咩咧？因為阿伯咧，其實佢可以指定個繼承人係邊個喎，因為佢個戶口係聯名嘛。當聯名戶口嘅時候，我冇記錯係一人一半嘅，所以何生咧係可以有機會佢拜拜咗之後咧，就將呢一半嘅錢俾咗一個佢信賴嘅人啦嚇，即係寫啲咩契有咩都好啦。之後嗰個人咧可以同何小姐啦嚇傾嘅話，可唔可以攞出嚟啊？如果唔係咧，繼續放喺銀行嗰度喎。咁即係叫得物無所用，即係好正常，就係好直啲講嘅就係嗰筆錢不停擺喺度。如果兩方面堅持不下嘅話，係可以永遠都扣喺銀行入邊嘅。當然你話會唔會可能銀行同你分咗去都會。咁但係如果兩邊堅持不下，真係做發行，真係卡棘咗喺銀行入邊，變得物無所用嘅咯。所以其實數字資產呢一樣嘢咧，就有佢嘅特性就係咩啦？我唔係 sell 話，就係用密碼去解決呢樣嘢。點解咁講咧？就係其實佢都係託管，不過佢嘅託管形式係自己攜帶、自己 keep 住自己，銀行都無權干涉。因為咧呢個何太成日都咁講嘅，因為銀行而導致佢攞唔到筆錢啊嘛。但其實咧，雖然呢件事入邊咧，咁我銀行都做咗一個叫做守門員嘅作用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哋不妨諗一諗，當銀行如果真係做嘢唔夠公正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揾邊個去投訴咧？其實真係好難㗎，係咪？你話喂，我揾啲法定機構去搞得唔得咧？其實係得嘅，但係有冇諗過一樣嘢就係，其實銀行自己佢都會有佢嘅諗法，就係我點樣可以將筆錢擺喺銀行入邊咧？因為其實銀行就係一個食利息嘅一個行業啊嘛，佢總係有本金有本錢啊嘛，所以其實我睇過好多單新聞咧，即係唔係何生何太呢單啦嚇。其實好多銀行佢會用一啲唔同嘅招數啦嚇，或者佢哋唔同嘅手法啦，去令到存戶未必咁容易攞到錢嘅喎，係咪啊？未必咁容易攞到錢，將佢嘅本金留喺入邊，咁可以留翻個本俾佢做生意啊嘛。其實做生意都係睇個本，你本大就揾到錢㗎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其實我哋喺度諗，銀行今次係做得好，可以做個把關啦。我哋大家咁睇，但如果真係當銀行佢幫你託管嘅時候，而做咗啲嘅手腳，唔好話手腳啦，一啲嘅方法，令到你
攞筆錢嘅時候，名義上繼續係你，但你提取唔到嘅時候，究竟點算咧？呢樣嘢係咪？咁我都諗一諗。OK，咁就啱啱好10分鐘，咁我就今日就去到呢度先，因為我今日有啲頭痛，唔知點解啊。咁啊，但係我都堅持同大家直播嘅，算唔係直播啊？錄播啦。咁我希望咧就大家可以繼續訂閱我個 channel 啊嘛，我等我講多啲唔同我自己個人嘅諗法。OK，無論大家支持反對都好嘅，希望你訂閱我 channel，咁可以慢慢了解到我呢個人係點樣諗嘢嘅。我諗每一個人嘅諗法都會唔同，我希望我呢度可以俾到大家少少得着呢大約10分鐘。OK，咁我哋今日就喺度先，拜拜。